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。我發覺我後花園嗰度好鬼多動物行嚟行去，有浣熊都有。好啦，嗱，咁我繼續我黐線嘅奇幻旅程先啦。我喺日本咧就28日啦，我記得28日。咁第二日啦，我就去咗龍宮神社啦。咁啊放咗阿龜啦。咁去到第20日咧，我終於去到咧日蓮宗總本山久遠寺。嗱，其實咧，我上到久遠寺咧，就係有少少特別招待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一早咧就 send 咗 email 去同久遠寺講啦。我係香港人嚟嘅，我想做最貴嗰個儀式咁啊。嗱，冇錯，我係出茅招㗎嚇。嗱，因為我唔記得係幾多萬嘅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我呢一招係萬試萬靈嘅其實。嗱，總之咧，我去到咧，佢就專人接待啦，又包我呢樣，又包我嗰樣啦。佢好似包埋我架車喺架車度做儀式咧，即係除厄運嗰啲啦嚇。但係咧，咁我租車嚟嘅啫嘛，唔係自己車，咁啊唔使啦。咁佢有好多御守啊嗰啲咁嘅嘢啦。之後咧入咗去做儀式啦。咁啊幾勁嘅個儀式。咁啊儀式之後啦，勁喺佢個儀式嗰個鋪排得幾靚係啦。咁啊儀式之後啦，咁啊主持啦幫我吹水喎。咁啊大家攞個電話喺度鬥翻譯啦。佢又問點解你呢個香港人會喺度做儀式咧？咁樣咁我就打蛇隨棍上啦。嗱，我知道咧我前世我做和尚嘅時候嗰個名我知嘅，咁我就俾佢去查啦。咁佢又揾佢嗰度啲員工啦，即係員工啊真係好好嘅。佢攞咗本黃頁咁厚嘅簿出嚟查，跟住個姓去查，係咁查。我俾咗個名佢之外啦，我仲俾埋嗰間寺名佢嘅，叫做妙法寺。咁啊都查咗幾耐下，其實最後咧都係揾唔到嘅。咁我就講晒成個故事俾佢聽啦。咁佢就好新奇同好出奇，但係你最後咧都係揾唔到嘅。咁啊佢建議我咧真係去東京妙法寺度揾下，但係咧佢聽完個故事之後咧就俾咗啲建議，我就話絕對唔會係近代嘅。所以咧，佢話好可能係揾唔到嘅。咁啊，如果揾唔到都冇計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就死死地氣咁走啦。呢條片拍咗之後咧，會唔會出街我真係唔知。但係咧，我真係點解會上日蓮宗總本山呢個位置咧？係因為想關於問一問阿龜爺嘅事。但係咧，最撈尾咧，我夢中所見到嘅一切，即係描述翻出嚟，佢哋有幫我查過一啲書，最後都揾唔翻個名。咁咧，可能我最後咧都要去翻東京嗰個寺廟去查探一下，即係純粹好奇嘅啫。我對自己以前嘅嘢一啲興趣都冇嘅，但係純粹好奇，我覺得係有需要去即係離開啦，咪當係一個旅行嘅經歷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總之而家喺日蓮宗呢一個總本山呢個叫做久遠寺呢一度咧。又做咗儀式啊、剩啊、夸哩夸啦啊，都係一個開心嘅經歷嚟嘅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人就係咁噶啦。好多人會追唔同嘅夢，但係我追嗰個咧就真係發夢嗰個夢，所以先至做翻一切啫。你諗下10幾年前嘅事，拉到去今時今日，先至好似得一個圓滿嘅解決咗還解決咗，但係冇一個合理嘅説法去說服我呢。我始終都係覺得有少少怪怪地嘅，所以我先至嘗試下去揾一個合理嘅説法啫。至於整件事嘅來由呢，我睇下去到妙法寺會唔會講啦，因為我而家都知道大家可能聽到一節節嘅，但係是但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咁我都係想拍片做個記錄啫。其實呢28日咧，我真係做咗好多嘢。龍宮之後，我又去咗祈阜啦，睇下呢個靈氣發源地啦，又去咗總本山啦，即係富士山附近啦，又去咗東京揾呢個臼井靈氣、臼井老師嘅墓碑度掃墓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嘢，全部喺晒我之前啲片度嘅。好啦，咁又要去揾下邊間妙法寺。咁其實我嗰陣時個樣係一日比一日殘嘅，大佬真係咁揸車。好啦，咁喺總本山度揾唔到啦。咁啊之後就有一啲奇怪嘅事發生咗啦。我去到第24日，咁我揸車富士山，咁其實去東京好快嘅啫。咁我揸車去咗東京，咁我上網揾到一間妙法寺嘅。咁我去到發覺，咦？好似好細咁，仲要係家庭式經營喎，係咪先？好似怪怪地咁喺門口咧。終於嚟到旅程嘅最後一部分啦。咁其實我嚟到妙法寺呢一度咧，係諗住參拜下嘅。咁當然啦，一個人都冇，我可以參拜一下啦。
但係我就係約咗佢，但係又冇人喎，所以我而家都唔知點算好。天氣咧突然之間咧由尋日廿幾度，我喺江之島嘅時候20度，廿度左右。而家咧東京係得返7度6度，我好凍，仲要落住雨，所以我都唔知做咩事啫隻貓。你係咁喵咗咩呢？係啦。咁導致到成件事，而家我都好凍，又都揾緊嗰個人，因為我直情行入去呢，如入無人之境咁，即係俾你睇下。佢唔知呢度係無人之境喎，我就算行去後欄呢，即係後面嗰度呢，都係無人之境，唔係我開門俾你㗎，係。因為大部分嘅日本寺廟呢，都會連住一個，都會有墳墓嘅，唔係分開嘅，你連埋。就算我行去後欄呢，都係冇人嘅喎，如入無人之境咁呢，我都唔知應該做啲咩好而家。嗱，係如入無人之境裏面冇人嘅喎，係疏入過去嘅咯喎，所以我都唔知而家點算好。唉，所以我唔知啊，兜下圈先啦。不過其實諗住講下少少感想嘅，因為話晒都完成咗咁多日啦。雖然呢個旅程呢，就處處都係阻礙，處處都有問題，但係最終都可以個人無驚無險啦，無穿冇爛咁可以完成晒成件事，我都覺得開心噶啦，冇問題噶啦。咁啊，剩翻落嚟嘅日子，我就嗰幾日我就會呢幾日呢，我就會喺東京呢，慢慢遊下休息下咁就算噶啦。真係處處是障礙，本來順利都變唔順利，但係有陣時唔順利又會變得好順利，都係靠自己努力啦，唯有係啦，人生就係咁噶啦。希望大家真係中意睇呢一個咁樣橫跨日本島嘅旅程啦，好冇？咁因為好凍，我就好凍，我都係翻上車先玩咗一陣啦，咁先入到去，咁照舊啦。最貴個儀式啊，唔該。但係咧，佢幫我做儀式嗰陣時，咁我正常我合埋眼噶嘛。咁我合埋眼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啲唔係我想要嘅嘢啦嚇。大家唔好問我啲咩啦，我唔想講。咁之後咧，咁係啦，我又要喺羅神呢一度做埋落去啦。其實因為咧喺妙法寺咧，係因為我喺夢境當中咧曾經有見過呢個地方，亦都係有人嗌過我嘅。咁我亦都知道自己曾經喺呢一度嘅。但係當我咧好好地去問個主持啦嘅時候呢，主持好快就話唔知，因為據我所知呢，佢哋應該係時間太長，甚至乎係斷咗一啲承傳嘅，即係有人可能喺度出家做個主持，即係你對上數上去，可能已經係幾百年前、1000年前咁樣，所以呢就好難會有一個 record 喺度啊。所以其實我今次嚟呢，都只不過係好奇八一八究竟有冇可能知道更加多嘅事情啫？咁冇嘅就算啦，冇所謂啦。其實我只不過係即係我一定要做嘅嘢，我已經擺咗喺 Day One 度做咗啦。咁至於自己嘅好奇就擺咗喺最後一日去做咯。咁唔緊要啦，我覺得幾得意啊！人生有過呢啲經歷先至得意噶嘛。為咗一個問題就夠膽去試，夠膽去衝啊！呢啲其實我幾中意呢啲做法嘅。好啦，咁有機會再講更加多嘅嘢俾大家聽啦。既然唔係啦，咁我翻酒店啦。咁翻酒店行嚟行去喺度踱步，我覺得冇可能喺呢一度。咁到底喺邊一度咧？咁都玩咗咁耐啦，唔爭再揾埋佢啦，係咪先？雖然揾到係冇意思㗎。咁咁我喺酒店房就坐低，咁盡量回想翻起嗰種平靜嘅狀態啦。因為其實正常人其實好難到達呢種狀態嘅，真係好辛苦。咁好啦，咁喺嗰種狀態度咧，我見到另一間妙法寺喎。咁我上網死查爛查啦，查到啦。咁諗住，都過2日都飛啦，飛之前點都去一轉啦咁樣。
點知咧，我當晚咧就瞓覺啦。我瞓覺嘅時候咧，係夢到另一間喎，但係咧佢唔係寫妙法寺嘅喎，唔知係啲咩寺嚟嘅喎。重點係呢一度嘅，就係咩咧？我喺個夢境裏邊，我係好唔舒服嘅。整個夢咧，我都係好唔舒服、好辛苦嘅，有種好似俾人強制入咗我內境嘅感覺。咁之後起身我真係向左走、向右走，真係向左走、向右走。諗咗一陣，我都覺得自己睇到嗰間好似穩陣啲。因為其實呢間妙法寺就喺西方寺隔離。早2日咧，我其實去過嗰啲西方寺就係臼井老師嗰個墓碑嗰個地方啦。其實早2日我去過嘅，咁啊去到啦，咁照去啦，即係翻兜啊翻兜啦，咁啊一樣套路啦。喂，最貴個儀式啊，唔該，咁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做完個儀式啦，咁我就問佢我個問題啦。好，我而家喺妙法寺，咁啱啱做完咗個儀式啦，咁其實咧我就冇話真係好想知道成個故事嗰個事情係點樣嘅，因為成件事咧我淨係知道個終結同埋後面後繼嘅故事，我係好想知道究竟個過程會係點樣，所以我先至嘗試下去尋找。但係咧，當我發覺之前間妙法寺唔係，到我真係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個感覺的確係好強烈嘅。同時間，我亦都用盡我所有方法同裡面個和尚先生溝通啦。咁最後尾咧，我問到個答案係唔會有任何 data 留低，縱使我去咗九原寺都好，都唔會有資料留低。原因係咩啊？原來妙法寺喺好耐之前，我諗100-200年前啦，我都唔知幾耐。100-200年前曾經一把大火燒毀晒，所以所有文件都全部冇留低。直至到現在，所以佢話佢冇辦法追求更前嘅資料俾我睇，所以咧我相信 OK 啦。如果攞呢個答案為之一個終結嘅話，我覺得我起碼俾呢個旅程，俾自己個旅程一個結局啊，一個結局先。同埋因為太重，我冇攞部 GoPro過嚟啊，係啦，所以還好啦，起碼我攞翻個結局先啦，唔係我成個旅程咧，好似咧淨係俾人點嚟做嘢，做完嘢之後我乜都唔知咁，以我性格我唔肯噶嘛，我起碼要知道個過程，我先會想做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已經好跳啦，做咗先，跟住先去追求，係啦，咁算啦，呢個旅程咧，我覺得人生投胎咁多世係咪先？即係其中一世比較清晰，所以先至去追，所以去知下啫。知嚟冇意思㗎嗱，大家冇咩啊，知嚟冇意思㗎，只不過純粹係八卦一下。反正咁你嚟到啦，係咪先？嚟到做乜唔去知下啫？係咪先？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呢一個旅程就終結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先啦。有啲咩嘅話，大家自己揾我再慢慢傾啦。好攰啊，唔拍啦，好攰啊，今日真係唔再拍啦。其實咧，整個旅程咧，即係我奇幻旅程裏面嘅一個日本篇咧，其實我唔覺得自己已經喺日本度畢業嘅，因為老實講，我都仲係幾中意日本嘅。我喺美國咧，我間唔中都會睇下啲日本旅行嘢嘅。但係咧之後啦，成單嘢啦之後啦，而家當下呢一刻啦，我早幾日喺美國呢一度就同 ChatGPT 傾開偈，因為我諗住拍片啦，咁我就傾開偈啦。因為 ChatGPT 而家真係好勁㗎嘛，佢可以幫我查到好多嘢。咁我講咗故事俾佢聽，傾咗好耐，佢俾咗一個好大嘅方向我嘅。咁由於件事真係喺好久遠之前嘅啦，因為關於阿龜爺嘅故事咧，其實係可以追到去浦島太郎。但係浦島太郎原著其實係叫做水江浦九子，我唔知係咪讀個九字啦，水江浦九子。咁水江同我即係我喺日本嘅時候個和尚個姓咧，個讀音其實係有啲似嘅。另外咁耐之前啦嚇，咁耐之前嘅事可能係連日蓮宗都係未成形嘅。之所以會鎖定日蓮宗係因為原因係妙法寺啊嘛。但係因為去到最後嗰間妙法寺咧，其實又有好強烈嘅感覺啦。但係由於歷史真係咁久遠啦，即係唔好話查嗰個人啦嚇，間寺都唔知有冇重建過幾多次，所以除非我真係去查文獻啦。大家要記住我個故事咧，其實係好，雖然駁翻嚟係完整嘅，但係其實佢唔係整個人生俾我睇晒，佢只係嗰部分嘅故事啫。所以我嘗試下去接駁翻整個人生，但係原來真係幾困難，即係要重組翻整個人生真係好困難。所以咧其實我抱住我用玩嘅心態啦，即係好奇啊，玩嘅心態去嘗試下睇翻個人生啫。所以咧喺呢一度咧，奇幻旅程嘅日本篇咧，真係告一段落啦。即係
即係冇話大家啦。其實我有好多朋友都有問我同一個問題，就係話你唔可以再次進入翻個狀態度睇嘅咩？嗱，其實真係唔可以嘅。嗱，我唔知係唔可以啊，定係好難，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控制唔到個 GPS 嘅，即係我冇話我想睇下我做和尚嗰世某啲嘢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可能試十次都會睇到其他嘢，又或者都冇嘢睇過，冇嘢發生，唔知點解。好明顯咧，呢一個係被動技能啦。我講咗好多次，呢個真係被動技能啊，係好難搞嘅，即係可能係講得再奇幻啲啦，可能啲神仙俾你睇，你咪睇到咯；神仙唔俾睇，你咪睇唔到咯，係咪？咁可能係咁啦，我都唔知。但係遲啲我會講多啲關於神仙呢方面嘅嘢。但係咧，今時今日啦，我發現如果我得到某啲知識，譬如我睇多啲書，得到某一啲知識，見到或者我喺街上面見到某啲人或者陌生人嘅時候，咁當我再進入呢個狀態，或者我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有某啲前世嘅畫面出現。咁始終啦，可能我真係太過入世啦，成日掛住揾食。咁老實講，唔揾食邊有得食啫？大佬死鬼都唔慌唔咩啦。咁因為平靜並唔係可以，即係並唔係我可以坐到幾耐。唔係平靜，唔係我坐到幾耐，而係我可以喺生活當中揾唔揾到嗰種寧靜嘅。從寧靜當中咧，先可以再次進入嗰種感覺。但係你會明白啊，可能我平靜到啦，終於呢3日。但係咧，突然第4日咧，屋企人可能講啲幾句嘢辣着咗你咧，你又可能會冇咗呢種平靜。其實係一件你當我渣又好乜到啦，總之係件好複雜亦都好困難嘅事。咁下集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啲好得意嘅嘢嘅，就係我喺呢種狀態下咧，見到人哋出法術，而呢種法術係究竟點樣成形，或者點樣先可以攻擊到人啊，或者招財等等。不過其實係幾得意嘅，當你真係睇到嘅時候，哇！我哋開咗自己嘅支付寶啦。如果覺得我哋影片拍得唔錯嘅話，想留一個生存空間俾我哋，可以幫下我哋，你少少嘅贊助就係我哋大大嘅支持，多謝你哋。哇！同大家分享一下先。嗱，我最近咧出版咗一本電子書，就叫做《把快樂還給自己，活在當下》。內容咧係我一路收集同埋反思，點樣可以令到個心靜翻落嚟嘅一啲小練習同埋體驗。如果你覺得有共鳴嘅話，買翻本睇下都無妨啊，係咪先？唔買唔緊要㗎嚇，幫我喺嗰啲網上評論咧就話評論好睇啊，好睇啊咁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咁所有連結咧都已經喺影片簡介嗰度㗎啦，多謝大家。